咁啊搭地鐵嚟到廣州塔啊。咁啊，今日應該唔上去噶啦，咁夜啦。不過就嚟呢度睇睇啦，橫掂行到過嚟啊。都有個可口可樂嘅機械人咧，咁得意嘅。落過雨嚟啊！濕過地下，着咗燈未啊？好似7點先着燈。睇下着咗燈未先？着咗燈喎，原來咁快着燈嘅喂。好靚啊！好，再後少少先。哇，好高啊！就話嚟呢度影相啊！仲有落雨添，不過而家冇咗雨。由於呢個塔實在太高啊，所以咧就一定要用9:16嚟影啊。呢個塔喺每段時間嘅變色啊，都有唔同嘅 pattern 嘅，所以喺度咧影咗好耐。我覺得呢個幻彩變幻嘅燈飾啊，真係好靚啊！
哇！去到最頂嗰度398蚊。我記得差唔多8年前嚟過嘅，咁嗰陣嚟講咧都係差唔多時間7點零鐘，當時咧都想買飛上去睇下嘅，不過實在太多人排隊啊，所以就冇上到去。誒都唔算多人排隊喎，係嘛？今日咦，60歲以上啦，就長者半價喎。今日唔算多人喎，其實可以上去㗎，不過我一個人就費事啦。咁如果係60歲以上嘅半價，之398蚊半價，之200蚊，我都覺得 OK 喎。200蚊，好，遲啲有機會再嚟，上去睇下先。我呢度仲有蠟像館嘅。蠟像館售票處，Mr. Bean啊！呢個要65歲以上先半價。呢個 Mr. Bean 嘅蠟像咧，真係惟肖惟妙啊！我呢度係廣州塔嘅紀念品店啊，睇下裏面有啲咩買先。廣州塔幾靚啊！最靚呢個899啊，閃靈靈嘅，細隻呢啲，呢隻都靚喎，109啫，咁呢隻係269。呢隻，咦，係咪冇發光啊？呢個有喎，應該不過咁暗嘅喂。啊，呢啲都好靚啊！呢啲65蚊都好 Q。呢個都好靚，閃亮亮。呢個仲貴啲喎，人造水晶啊！呢個，呢個係充電嘅呢個，咁呢度 touch 嘅 ，touch 你邊啊？係 Type C。充電啊！就唔中意充電，夜晚只要掂一掂佢先至着，冇計。呢個靚，呢啲都係變色嘅，169蚊啊！本應都想買啲紀念品嘅。不過嗰個塔咧就要 touch 咧先至着燈，咁我又唔係好想，所以就冇買到啦。呢條橋上面個燈飾真係好靚啊！
對面呢就係海心沙，我就從未去過，不過聽到對面呢就好熱鬧啊！依家大約7點鐘，都尚早，所以我就決定過去行下。喺度搭地鐵，一個站呢就去到海心沙啦。第一次嚟海心沙，唔知有咩睇咧？哇！呢度睇廣州塔真係正喎。多謝大家，各位遊客，小心台階，開包嗎？廣州精品美食嘉年華。唔怪得知海心沙咁熱鬧啦，原來今日有廣州精品美食啊！可惜我依家唔肚餓啊，所以咧都冇喺度食嘢。嚟呢個碼頭影廣州塔咧就最靚嘅。好啦，咁啊視頻嚟到呢度啦，遲啲我都會上載一個360全景視頻。如果有興趣，記得睇我個 YouTube 頻道 Dick Mark。好啦，拜拜。